我哋今晚嘅評判 The Saxon。食神首先要品評嘅就係大龍鳳酒樓嘅總廚大龍師傅嘅皇帝炒飯，要用隔夜飯炒啊，炒黃0分啊！跟住試食嘅就係錦江飯店大廚劉三師傅嘅錦繡多味魚，睇見就想嘔啦！你仲話叫我食0分，翻屋企自己檢討下。你咪就多嚿魚咯，你多嚿魚，你又多咗幾嚿魚啊你啊！即刻要試食嘅就係御膳坊陳東師傅嘅素菜金柳佛椰。唔該伸出你嘅左手，突出你嘅中指，快刀手就切選手，好嘢！而家只係剩得5樣酒加大廚楊振天嗰味乾坤燒我啫，睇嚟今次要攞冠軍佢好穩陣啊！凍晒啦，0分，收工。